又有新貨到啊！今次咧就翻咗少量，得手上呢度5條手鏈啦，咪仲有一條佛珠加埋6條。嗱，呢5條咧係沉香之中嘅旗艦級，旗艦級咧係沉香入邊嘅一個級別，係極品級別嚟嘅，因為佢結油去到旗艦咧個部分咧相對產量係比較少啲嘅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咧就出咗係嗰啲其他級別嘅沉香啦，比較居多嘅。咁啊，旗艦級當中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級數之分嘅。咁啊，呢5條咧就我覺得幾得意，同埋亦都相對好性價比，唔使過萬嘅。嗱，佢係大概9mm，佢係古珠嚟嘅，鼓形，即係好似打鼓嗰種鼓咧，佢又唔係筒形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旗艦之中，旗艦好多種品種噶嘛，但係旗艦之中咧有一個係比較唔常見、稀少嘅一種。旗艦有咩品種咧？但係你比較大路嘅白旗啦，白旗艦咧就我哋成日都講話白旗艦之首啊，白旗艦，跟住有黃旗艦啦、紫旗艦啦、黑旗艦啦，黑旗艦排最尾咁樣喎。咁其實咧呢一個品種咧好似冇排隊咁樣，冇乜特別介紹啊。佢係紅旗艦，紅旗艦，紅色個紅啊。咁啊，唔記得唔係紅色嘅嗱，紅旗艦、白旗艦、紫旗艦、黃旗艦、黑旗艦，佢哋嘅表現咧唔係在佢個顏色。咁有朋友話：紫旗艦點解唔係紫色嘅？呢幾條係紫旗艦嘅，點解唔係紫色嘅？又叫紫旗艦咧？佢唔係講佢個顏色就分佢做咩旗艦啊？係佢一嚟咧睇佢棵樹嘅品種啦，跟住結油出嚟佢嗰個成嚿旗艦成嚿木料啊，會變成點樣啦？跟住再睇佢嗰個表現去歸類嘅咁啊，所以唔同品種嘅樹有陣時咧就唔會話出到黑旗嘅。呢種品種嘅樹係出到呢個白旗咧，點會出黑旗咧？所以咁樣分咯。咁樣細分嘅就唔係佢紫色就出紫旗咁樣啦。咁有啲旗艦咧，譬如話雖然白旗係叫旗艦之首，但係咧我覺得咧差唔多啦，睇你自己中唔中意嗰隻味啦。我覺得又唔好因為佢慕名而去購買佢咯。最緊要你買沉香咧係欣賞佢種味道，香氣係你聞內舒服，你哋中意而去揀選嘅。咁啊有朋友係收藏品種嘅，有朋友收藏唔同嘅香味咁樣去揀嘅，咁樣睇翻自己中意啦，最緊要呢樣嘢啦。咁啊紫旗咧，呢桶嘅紫旗啦幾條，唔貴噶，4980，唐傑紫旗藍越南麻莊嘅就7.5至8mm。咁啊紫旗藍咧，佢嗰個木咧就木料啊就偏向比較薄少少啦，同埋細啲嘅原料偏向細嘅，所以咧一嚟做圓珠咧就難啲。圓珠嘥料啊嘛，同埋夠厚啊嘛。如果好似呢啲原料咁樣做圓珠咧，好細粒咯，所以就唔會做圓珠嘅。如果佢夠大咧，做圓珠紫旗藍咧，圓珠成品越大咧就越貴，越難得啊。咁如果譬如話去到10幾 mm 嘅紫旗咧，好難嘅。所以就如果收集我哋收藏嘅話咧，就玩啲大粒啲。紫旗藍啊，喺紫旗藍呢個角度咁啊唔係一定話沉香一定要好大粒就最好嘅，因為有陣時結油嚟講咧，佢結香嚟講咧，我覺得偏向揀選啲唔好太大，佢個味咧會濃縮啲，會香啲。如果成大嚿原料咧，啲味咧就翻轉咧，越大嚿嘅原料其實越難結油。但紫旗咧，如果佢結得油個香味好嘅話咧，越大就越珍貴，因為越稀少咁樣啦。所以睇翻佢每種原料佢嗰個特性咁樣去表現啦，咁樣去衡量去比較啦。好啦，翻嚟我而家手上揸住呢5條，呢5條咧唔係紫旗嚟噶。放開拎開個蓋先，唔好誤導咗。呢5條咧係越南麻莊，佢都係屬於唐傑遠遊嘅越南麻莊9分沉紅旗藍。頭先講咗咩白旗、黃旗、紫旗、黑旗，都冇講到紅旗。係啊，紅旗有冇排隊喎？但係咧紅旗原來有紅旗喎。所以咧。我覺得佢幾特別喎，佢喺旗艦之中咧，其實屬於比較稀少嘅一種喎。佢個香味咧，同埋嗰個手感拎上手嘅感覺咧，有啲似紫旗藍，所以我就攞咗呢樽紫旗藍出嚟。價位上咧，紅旗藍會比紫旗藍稍微高啲。佢個木嗰個成品裁出嚟咧，而家佢呢個咧就9mm嘅，都大粒過呢個啦。所以價錢又會高啲係正常嘅。同埋咧，佢嗰個即係個香味啊，最緊要個香味咧，佢同紫旗藍係好近似嘅。喺紅旗咧，佢有個木質咧，嗰個顏色上嘅表現咧，偏向咧黃褐色啦，同埋咧帶有啲好似見到紅紅地啊，係咪啊？啡啡紅紅嘅感覺咁樣啊，呢種紅褐色啦，個木質帶黃褐色，呢個係佢嘅表現啊，呢個係紅旗藍嘅表現。
咁啊，當中呢度5條咧，咁啊有深淺色嘅。嗱，呢2條好似偏深色啲啦。嗱，呢1條咧就偏向紅褐色，偏紅多啲啦。嗱，呢條咧就好似中間咁樣啊，深色但得嚟咧，佢亦都會未去到呢2條咁深色，係啦。但係咧佢嗰個表現偏向黃褐啲咯，黃褐顏色上啊，呢條係咪紅少少啊？覺唔覺啊？呢條咧就有啲紅又有啲黃褐咁樣啦，紅紅地又黃黃地咁感覺啦，係啦，佢哋嘅表現咧，就算佢同一嚿木料裁出嚟咧，唔同位置個表現都唔一樣嘅，所以就粒粒珠每一條顏色都有少少差異嘅，就唔會粒粒都一模一樣，好似倒模咁樣啦。嗱，佢嘅味道咧都係薄荷香味啦。啊，去到旗艦級別咧，好多時咧就出到一種薄荷味嘅，有種甘涼，好似甘草嗰種味咧，同埋咧，你再仔細去聞下佢咧，好似去嗒下佢咁樣。嗱，嗰種味咧，嗰種薄荷味咧，大啖索一下，好似深呼吸一口咁樣索下去咧，係真係好通鼻塞噶嚇。同埋咧，佢有種花味，同時亦都有種少少糖味。嗱，佢係因為都係屬於糖結嘅，屬於糖結，所以咧佢嗰個拎上手嘅感覺咧有少少黏。有少少手黏，但係個手黏咧戴喺手上咧，佢唔會持續都會咁黏，亦都唔會話我戴完出嚟之後出多咗油會繼續更加黏，唔會嘅，因為你皮膚咧毛孔會吸收咗佢啲木油之後咧，佢就冇咁黏噶啦，冇咁黏，所以咧佢種糖結嗰種黏咧唔會話因為佢有糖結而會惹蟻啊，會又會蟻螞蟻會走埋嚟躝落條手黏，唔會嘅，唔會嘅。雖然佢有糖結，有少少甜甜地嘅花味啦，同埋嗰種薄荷香味，好似啲草藥味類似嗰啲咁樣，但係咧佢係其實嗱香味啦，即係嗅覺啦，同埋我哋嘅味覺咧，其實兩樣嘢嚟㗎。你聞到呢隻旗艦味，偏向帶花味嘅，但係咧。如果放入去揾啲木料啲碎料咧，細細粒放落個口度去咀嚼，去試下佢嘅味覺啊，試下個味覺係點樣樣咧？佢係一種辛辣味，係辣嘅嗱，所以個味覺同嗅覺聞落去係唔同嘅，係感覺落去係唔一樣嘅嗱。咁啊又再講到喎，咁啊咁多種沉香，有好多朋友問我揀邊種好咧，叫我去推薦俾你喎嚇，推薦俾大家咁樣。其實我都成日推薦嘅，但係真係。我好難會淨係推薦某一種，呢種最好，你買呢種啦。我唔會嘅，因為每個朋友聞落去嗰種味咧，反應身體感覺都唔一樣嘅。真係有朋友好中意旗艦，嗱，亦都有真係好多朋友咧係中意旗艦，因為佢係旗艦，即係屬於沉香之中嘅極品啊。咁啊，有朋友係以收集唔同嘅品種為一個目的。而去買啊！亦都有朋友唔係叫我買一條啫，所以要揀條自己中意嘅味去帶。亦都有朋友咧係收集佢嘅唔同嘅氣味啊，個人都唔一樣，目的都唔同。但係確實每一條你聞落去咧，個反應咧唔同嘅味，每個人都係唔一樣。我自己以我第一身嘅感覺，我身體嘅反應嚟介紹啦。咁多種沉香之中，旗艦呢種味不是我嘅首選啊！好多朋友以旗艦為首選，但係旗艦咧唔係我嘅首選。有朋友問我會推薦果皮味，真嘅。但係咧果皮味又未去到旗艦級別喎，就會覺得你識唔識㗎？梗係揀旗艦啦。所以就話咯，睇下自己中意嘅就。點解我唔揀旗艦咧？因為咧旗艦佢嗰個味道咧，佢其實好嘅。佢個味咧，你聞咗落去咧，佢有種滲透力。咩叫滲透力咧？佢會滲落去，即係我哋聞係通過兩個鼻哥窿噶嘛，通過鼻哥窿啦，跟住鼻腔啦，去到我哋個氣管啦，其實去到我哋個口腔啊，因為個耳鼻喉都通噶嘛，個口腔咧都會有種喉嚨啊，都會有種旗艦嗰種薄荷喺嗰度喺口腔裏邊喺度回甘嗰種味道嘅，跟住咧就落到個氣管啦，慢慢喺度滲透落去嘅，跟住咧再。因為旗艦嗰種味咧，滲透力係深嘅，滲入去你身體五臟六腑、你個氣胞細菌，唔係細菌，你個細胞裏邊嘅啊，佢入咗去咧，跟住咧會停留喎。佢係比其他嘅沉香味咧係停留嘅時間係 last 得耐啲嘅，一度滲落去嘅。佢你聞到落去，跟住你攞走佢啦，嗰種味咧仲喺度，仲喺你身體裏邊嘅。跟住一度傳到落去我個胃，跟住咧就會再落心脾腎。五臟六腑嗰度，佢個藥力就係咁樣滲透出去噶啦。但係我自己身體第一身嘅反應，我自己嚟講咧，頭先講咗氣味，即係嗰個嗅覺同埋個味覺。
個味覺係一種辛辣味。當佢滲到落我個胃嘅時候咧，去到我個胃嗰度嘅時候咧，我個胃開始覺得辣啊！開始覺得辣嘅時候咧，可能加上我去到而家嘅夜晚呢個時間咧，又開始肚餓，開始胃痛。去奇楠咧會令到我胃痛，呢個係我自己身體反應嘅。所以如果你問我奇楠咧，我要食飽我先要聞嘅，先好攞嚟聞嘅。咁如果我肚餓咧，個胃個狀態唔好咧，奇楠咧令到我好痛嘅個胃嘅反應。呢個係我個身體嘅反應對於奇楠呢種味道。所以我調翻轉我聞啲果香味咧，唔會嘅，果香味啊、陳皮味啦，或者草藥味嗰啲咧，我係好舒服嘅。所以你邊一種味你聞落去，你身體反應會話俾你知你中意邊種味，或者對邊種味就會有啲抗拒，你自己會知。所以我推薦唔到邊一種味俾你，就係呢個原因咯。亦都真係個個人身體反應唔同嘅。有朋友話我聞咗啲沉香味咧，口水腺啊開始多咗啲口水分泌出嚟。有啲嚴重啊，開始好似流口水想流出嚟咁樣。講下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少少呢個反應啊。即係唔講唔覺得講咧，就好似有啲真係喎，好似要抹嘴嗰種咁樣啦，好似想流口水嗰種感覺咁樣。咁當然又未流出嚟，都係一個身體反應嘅表現嚟嘅。咁我自己唔係口水多㗎，我自己口水唔多，因為我自己做過手術啊嘛，同埋我做過電療啊嘛。電療令到我啲口水腺咧係受過傷，係令到我平時食嘢咧，我係口水腺係分泌係少嘅，比正常時期係少嘅，所以我要食親飯我都好多成大杯水喺度。咁但係咧，我聞而家呢一刻啦，除咗令到我個胃有少少反應之外咧，佢亦都令到我啲口水腺而家多咗分泌出嚟。所以睇你自己中意啦。如果佢冇令到我個胃覺得辣咧，其實我都會好中意佢嘅。睇自己身體嘅狀況感覺，所以因人而異嘅反應啊。唔貴嘅。如果中意收藏呢個紅奇楠嘅朋友咧，好似都有佛珠嘅，不過我冇攞啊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即係睇佢個顏色表現咧，佛珠佢個批啲色好似冇咁靚，冇咁柔潤咯，冇咁光澤，好似 dry 啲咁樣嘅。所以我就冇挑選到出嚟。呢5條紅奇楠嘅古珠9mm 嘅9分沉水，有朋友喜歡嘅，我真係推薦啊！我唔係話想出口術去引你上嚟鋪頭去出力，你上到嚟梗係推你買乜買乜，唔係你揀啱定係買呢隻咪買呢隻咯。咁你睇唔啱都冇所謂嘅，但係最緊要沉香嚟講，真係要聞到嗰隻味，睇下你係唔係中意啊？如果唔係你中意嘅，你就唔好夾硬嚟啦，又唔好似我咁樣帶咗會胃痛，聞到陣味會胃痛咁樣啦。最緊要揀到一種味你係自己中意嘅。所以就算奇楠咧，我都係偏向薄荷味冇咁重，同埋中意花香味重啲嗰種味道多啲嘅。所以睇下自己中意。我自己奇楠有頭先講好多種噶嘛。白芪咧，佢種味咧就偏向薄荷味重啲，同埋咧如果放落個樽度咧，再冚埋蓋之後咧，啲味咧喺入邊焗住咧更加濃縮噶嘛。一打開出嚟咧，白奇楠嗰種味咧會有一種薄荷味之中咧帶一種人參粉味啊！呢個睇你自己中唔中意啊，所以就唔係個個都一定要揀選奇楠之首嘅啊！如果都係嗰句啦，睇自己中意啦嚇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好肚餓啦，因為聞咗啲奇楠味咧個胃係有啲辣嘅，而家就要翻去食飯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聯絡原色 Queenie 啦。就除咗聯絡我咧，就想嚟問試下個味，自己中意先至帶翻屋企。